實在咧，因為一路以嚟大家見到 image 係嗰啲即係典型良家婦女啦，賢良淑德啦，同埋係大方得體啦，同埋秀外慧中嘅。但係唔知幾時開始有呢啲咁嘅形容詞㗎嚇？就以前咧係大癲大肺啦，又或者係痴痴呆呆啦，甚至乎係即係大笑姑婆呢啲。咁原來由大笑姑婆去到秀外慧中咧，要經歷咁長嘅人生嘅。但係實在我自己咧最開心可以做歌手嘅原因係因為我可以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嘗試，而每一次新嘅嘗試嘅時候咧，都係一種對自己嘅增值或者挑戰嚟嘅。咁好似今年識畫呢個 project，我覺得係可能未必係所有朋友會喜歡嘅，因為咧我自己一廂情願覺得啊，其實我都走到今日，我哋應該俾一啲樂迷有啲新嘅感覺。咁我想去令到自己有啲嘅進步。咁得到咧，我就去試下接咗呢個 project 嚟做。咁喺出邊咧就好有一半，唔好有一半嘅。好嘅咧，哇勁喎，咁都教佢死；唔好嘅咧，哎呀點解會咁㗎？即係會咁樣。咁哎呀點解要咁咧？我又唔明點解，哎呀點解會咁？因為哎呀咁樣咧就係有代表兩樣嘢，一係你就搞唔掂唔好搞，一係就哎呀點解你咁嘅？即係到而家其實我都係唔明嘅，我都唔知我自己喺度講咩，所以你都唔知我做咩。所以支持我嘅朋友咧，俾咗好多任性嘅空間我去嘗試自己唔同嘅音樂路線。咁所以有陣時咧 plug 啲歌啊、唱嗰啲嘢啊、做嗰啲戲啊，無端端好新紮師妹真係拍餃子啊咁樣。但係大家仍然係即係雖然有啲呆啦，但係都係買飛入去睇，或者都係跟住拍住手唱嘅。所以呢啲就係大家累積嘅樂趣。好多謝你哋俾我嘅認識。咁呢度冇問題啦，繼續嚟咯喎。咁優雅、咁有線條嘅時候，梗係唱《九龍舟》啦。少女她未夠亮度，將要也徒勞。